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咧，木 Sir 咧打算繼續同大家講下啲中國古代嘅歷史。咁我之前都講過咧，木 Sir 最中意嘅朝代咧，就係喺中國歷史上邊咧，文化同埋經濟發展得最強盛嘅就係邊個咧？宋朝。係啦，咁所以我哋今集咧就講下宋朝嘅建立。咁啊，宋朝第一個開國皇帝叫咩名咧？趙匡胤。係啦，趙匡胤咧，其實佢嘅德位咧，同當時嘅五代十國咧，可以話有非常之緊密關係。咁啊，趙匡胤咧本身咧就大概喺距離而家咧大概1100年左右嘅時間咧，即係公元927年嘅時候咧就出世。咁佢當時咧就出生於喺我哋今天嘅洛陽市嘅附近啦。咁佢阿爸咧就叫趙宏恩，就喺唐末嘅時候出世。咁啊，去到咧後晉時期咧就曾經從軍。咁趙匡胤咧就喺後唐時期出生。咁啊，後來咧就去到後晉時期咧就遊歷四方。正正咧就喺呢遊歷過程當中咧就認識到後漢嘅呢個樞密使咧呢個郭威。咁而郭威麾下嘅有一位人物咧就係後來咧最後我哋所講後周嘅皇帝咧就係柴榮啦。咁因為咁樣而結識嘅。咁啊，因為當時咧五代十國期間咧，其實每一個朝代咧都係10幾年咧就完結㗎啦。咁所以喺呢個情況底下咧，一個人咧喺呢個五代時期咧可以經歷過幾個不同嘅朝代。咁然後咧去到呢個後周時期咧，呢一個嘅柴榮做咗皇帝嘅時候咧，正正因為咁咧，亦都令到呢個趙匡胤咧佢嘅地位咧不斷上升。咁啊上升到做啲咩咧？就做禁軍嘅統帥。啊，當時嘅説法咧嘅職位咧叫做殿前都點檢。咁然後時間咧去到公元嘅959年嘅時候咧，咁當時呢個柴榮駕崩嘅時候咧，因為年紀都唔係好大，咁所以剩低個仔咧只不過係8歲啫。咁大家知道啦，喺五代十國咧，其實有好多呢一個嘅優良傳統咧，就係呢啲將領咧會突然間咧就篡位咧就奪取呢個皇位。咁所以大家咧都冇人諗過咧呢個8歲皇帝做得耐㗎啦。咁而呢個時間咧，因為趙匡胤咧已經位居呢個禁軍統帥，所以咧佢喺軍中咧亦都非常之有威望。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佢嘅一位幕僚咧就係趙普咧就幫佢上演咗出好戲。咁呢出好戲係咩咧？就係歷史上非常之出名嘅，叫做陳橋兵變，又另一個説法叫做黃袍加身。係啦，冇錯。咁啊，古代大家都知道咧，黃袍咧就只有皇帝可以着嘅啫。咁當時咧歷史就説法咧就係話咧，邊境咧就報稱有呢個遼國嘅人咧要入侵。咁啊，遼國咧就係喺我哋中國嘅東北嘅位置，咁啊要打落嚟啦。咁正正因為邊境入侵咧，所以咧當時咧就要出動咧呢個禁軍咧去到守護呢個邊境。咁啊呢個趙匡胤咧就帶兵出征啦。咁經過3日之後咧，嗱當時係年初一嚟㗎，正月初一。咁去到年初3咧，經過3日之後咧，就終於去到一個地方咧，就叫做陳橋驛。嚟到呢個地方咧，咁啊呢個趙匡胤咧嗰晚咧就喺軍中咧就飲醉嘴地。咁呢個時間咧，突然間佢嘅將領咧就將一件黃袍咧就披咗喺佢身上，然之後咧趙匡胤咧半推半就咧就做咗皇帝。咁樣就可以做皇帝嘅。係啦，咁然之後咧佢就班師回朝，就翻去呢一個首都啦。咁當中有啲咩事發生，好似突然間冇咗咁咧？遼人入侵。係啦，冇錯。咁所以後世咧就認為咧呢一次嘅遼人入侵咧，其實都只不過咧係一個幌子嚟嘅啫。咁啊背後咧就應該係趙普咧去策劃呢一場嘅好戲啊，係嘅。係啦。咁於是咧就班師回朝，去到呢一個開封啦。咁翻到開封之後咧，咁嗰個小皇帝咧就自然就要禪讓。咁當然呢個禪讓就係即係被逼讓位啦。咁於是咧就建立呢一個宋朝。咁啊國號係大宋啦。咁啊年號咧就係建隆。咁於是咧一個全新嘅朝代咧就開始啦。咁呢個宋代咧，我哋可以話咧，第一就係扭轉咗以往咧五代十國嘅時候嘅亂象啦。咁更加咧有啲歷史學家話咧，宋代咧係開啟咗我哋漢民族咧喺呢個王朝歷史當中嘅一個登峰造極之勢。咁與此同時咧，亦都係咧一個社會矛盾重重啦，亦都係後來積貧積弱嘅一個朝代。但係佢做咗皇帝之後，唔係要收復其他地方咩？係啦，冇錯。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講佢點樣統一呢個天下。因為當時咧，佢只不過咧係散咗喺北方嘅呢個後周啫。咁因為咧，我哋講咧五代咧就係梁唐晉漢周。咁啊，呢五代咧都只不過咧係處於我哋黃河流域嘅啫。咁仲有咧係南方嘅10國，而且咧10國當中仲有一國咧係北漢喺我哋嘅北方。咁喺建國嘅第2年咧，即係呢個建隆2年咧。咁喺呢個首都呢個開封咧就落起呢個大雪，
咁啊，佢本身嘅呢個軍師咧，呢個趙普咧，咁啊諗住早啲瞓覺啦。咁但係突然間咧，就門外邊咧就有人敲門，有個不速之客嚟到。你估係邊個？趙匡胤。係啦，皇帝點解專登走到嚟啲軍師屋企嗰度拜訪咧？咁啊，皇帝就同呢個軍師講：啊，呢個臥榻之外咧，皆係別人嘅天下，佢瞓唔着。咁點解咁諗咧？因為喺當下咧，宋朝咧只不過咧係擁有北方嘅領土，而且咧仲係喺五代嘅延伸之下咧，好多咧呢個嘅武將專權嘅問題咧都仲未解決。咁所以咧呢個趙普咧就心領神會就話：哦，陛下你嘅天下仲係太細啦，咁啊不如俾神幫你計一計啦。咁所以嗰陣時咧，趙匡胤咧就諗起喺山西咧，即係我哋嘅北面咧，仲有一個咧就認遼為父嘅一個小王國，呢個咧就係北漢。咁所以嗰陣時佢就話：不如我哋先打呢個北漢啦。趙匡胤提議。咁但係趙普就話啦：如果我哋咧打呢個北漢咧，因為北漢咧就背靠住呢個遼國，一旦打咗北漢咧，我哋要直接咧面對遼嘅威脅，所以咧我哋覺得咧都係先唔好打佢，先解決邊度咧？解決南方嘅國家。因為南方嘅10國咧，除咗北漢之外咧，其餘嘅國家咧都一直咧係相對比較穩定，即係唔係好似五代一樣咧，經常改朝換代，所以經濟實力咧比較雄厚。所以如果先打南方咧，就可以先積累經濟實力，繼而咧再一統天下。於是君臣二人咧就制定咗先南後北一統天下嘅呢個策略。咁繼而之後嘅時間咧，就喺公元962至963年咧就解決咗南方嘅南平國啦，然之後咧就再滅呢一個後蜀，然之後咧就再解決埋呢個南方嘅南漢啦，以及係陳後主，即係邊個？李煜。冇錯。咁所以最後咧喺呢個時間咧，最後只係得翻咧喺北方嘅呢個北漢啦，以及係喺江南地區臣服於呢一個宋嘅吳越啫。咁喺外患基本解決之後咧，就要解決內患問題。咁啊，內患問題咧就係頭先所講嘅五代時期嘅武人專政問題啦。咁針對呢個問題咧，趙普咧亦又提出咗3大建議。呢一個咧就叫稍奪其權、制其前谷，最後咧就係收其精兵。咁因為本身趙匡胤咧佢就係禁軍統帥，所以佢好驚咧有任何嘅將領咧都好似佢一樣咧可以隨便咧就奪去呢個皇帝嘅呢個帝位啦。所以咧佢喺中央上面咧就收翻呢個權力。咁喺歷史上咧好出名嘅一個方法咧就係叫做5個字嘅杯酒釋兵權。嗱，呢個咧就係當時趙匡胤高超嘅政治手腕啦。因為以往咧有啲即係歷史上有啲皇帝咧，當佢奪位之後咧，就將所有功臣殺咗。咁啊，最出名嘅咧一定係明朝嘅開國皇帝朱元璋啦。咁有一啲咧，亦都唔將權力收翻嚟咧，就好容易出現之前5代嘅問題啦。咁所以佢當時咧，中央收翻呢一個軍權之後咧，佢交俾邊個咧？就交俾佢自己一個最信任嘅人，佢細佬。佢細佬最後係咪真係咁值得信任咧？我哋曾經咧都有拍過一集咧，叫做《宋太宗繼位之謎》。如果有興趣咧，都係睇翻嗰集啊。咁呢個咧係針對兵權上面嘅改革。咁第二個啦，就係除咗稍奪其權之外咧，咁第二個咧就係制其前谷。咁呢方面咧，因為以往咧地方勢力太大咧，不外乎咧因為佢有錢同埋有兵權啊嘛，所以一方面咧佢架空咗地方嘅節度使嘅權力，咁啊將佢哋咧俾一啲好嘅官邸啦、錢財佢哋啦，但係收翻晒所有權力。另外咧喺後來整個制度當中咧，就所有地方嘅錢財咧都一定咧要經過呢一個嘅轉運使咧上繳中央，所以地方咧就冇剩餘嘅錢財，亦都冇辦法咧去作亂。咁而第三策咧就係收其精兵，所以話咧佢當時最驚啲精兵咧就喺其他將領手上，所以要將所有精兵收晒邊度咧？收晒去禁軍。咁而禁軍嘅統帥咧就係我哋一開頭所講嘅佢嘅細佬趙匡義。咁因此咧地方上面咧只係剩翻一啲咧係老弱嘅傷兵，所以話地方上1無錢、2無權、3無精兵，就冇辦法咧可以再作亂啦。咁喺呢啲問題解決之後咧，當時仲有個問題嘅。就係呢一個宋代咧開始嘅時候咧，呢一個首都咧就喺開封。咁開封喺邊度啊？河南。冇錯，河南省。揀呢個地方嘅好處咧就係漕運方便，但係唔好處咧就係無險可守。所以嗰陣時咧，其實咧呢一個趙匡胤咧都有諗過，可唔可以將個首都咧調去洛陽？咁啊，但係呢一個説法咧就遭到群臣嘅反對。咁當時嘅大臣同佢解釋咗有8大嘅原因。咁簡單嚟講咧就係搬唔到。咁但係最後咧，佢細佬句説話咧就打消咗趙匡胤咧一意孤行想搬首都嘅念頭。
佢細佬咧講咗句説話咧，就係話：如果想憑藉呢個山川嘅險勢咧嚟守住呢個宋朝嘅國都咧，係唔可行嘅。佢就話咧係在得不在險。咁其實咧即係講話咧，要守住宋朝嘅呢個首都咧，就唔應該只係靠呢啲天險咧嚟守，而係靠呢個君主嘅德行咧，先至能夠將宋朝咧千秋萬世。咁不過咧喺呢件事件發生冇幾耐咧，呢個趙匡胤咧就唔知點解無端端死咗啦。咁佢做咗幾耐皇帝？咁趙匡胤咧，按照佢年號做皇帝嘅時間咧，一共咧就有19年。咁不過死嘅時候咧，先至49歲啫。咁而趙匡胤嘅死咧，亦都係可以講喺中國歷史上面一個千古嘅懸案。咁如果想知道多啲咧，又不妨睇翻我哋嗰集《宋太宗繼位之謎》啦。好，咁今集咧關於呢個趙匡胤嘅故事咧就講到呢度。如果中意我哋段片嘅話咧，記得點讚啦、留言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撳埋個啷啷。下次再同大家講其他中國歷史啦。拜拜，拜拜。你講拜拜啦。拜拜。識唔識講？使唔使 goodbye kiss 啊？拜拜。哎呦，望住嗰度 goodbye kiss。Goodbye peace。哇哈哈，不得了！